歡迎收聽四維 WeChat，我係何老師，我係阿坡，我係亮亮，我係范冰冰。誒，我哋今日有嘉賓喎，冇錯，呢個我老 best 嚟嘅。點解會請佢？因為我覺得佢係唯一一個係同亮亮有對手有得揮嘅一個人。邊方面有得揮啊？梗係性愛啦，仲使問咩？咁叫佢自我介紹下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聰啊。咁啊，今日上到嚟四維 WeChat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嘅性愛經驗。咁我哋入主題咯。我聽聞你啦，係處男約炮噶啦。係因咩事咧？你係會諗住處男去約炮破處咧？係咯，嗰陣時係咩心態咧？可唔可以打開嚟講下？嗰時就係谷精上腦嘅心態啦。幾多歲啊？17歲啦。有冇女朋友嚟嗰陣時？嗰時係冇嘅，但係有過嘅。唔係嗰時係點講咧？處男喎，應該未拍拖，即係中學嗰啲可能 Form 1、Form 2。係啊，我就係講呢啲啊。計咧，你拍拖都要搞嘢㗎而家。係成咗而家。嗰啲可能一個禮拜嗰啲計唔計？唔計咯，唔計嘅話就冇咯。Okay. 如果計嘅話就一次咯。OK，係啊，繼續。咁就嗰時就谷精上腦咧，咁啊係咁玩交友 Apps 啦。開始玩嘅時候就係玩17歲就玩交友 app。Yeah，嗰時如果大家有玩過，就應該知道有個叫 Skout 啊，或者係Tinder 啊，Tinder 呢啲好耐啦。原來 Tinder 咁耐㗎啦。 Tinder 好耐㗎啦。唔知係因為咧，我係27歲先俾啲 friend 叫話我哋快啲單交 app 嚟玩啦，所以對我嚟講17歲玩交 app 係好震撼。係啊，嗰時就係一開始玩就係嗰個 Skout 啦，即係 SKOUT。藍色白色嗰個，好多仲有冇㗎？而家而家冇咗啦，好多賓賓嘅嗰個係，跟住嗰時就即係我想食賓賓嘅話，我可以 down 翻嚟玩。係你可以，如果你咁重口味嘅話，係啦，嗰時就17歲就開始就玩呢個交友 Apps，咁就嗰時又識咗一個比我大2年嘅姐姐，咁啊傾偈傾咗一個禮拜，跟住睇相又好似幾 Q 喎，咁啊後尾就傾下講下啲鹹濕話題啊，講下啲咩？要唔要出嚟即係食下嘢啊？跟住之後再可能上房食下嘢啊，咁樣啦，咁樣係啦。跟住但係即係嗰陣時未出嚟已經講到咁直接㗎。係啦，咁啊好露骨嘅講到。咁但係嗰時因為谷精上腦啊嘛，咁就係其實冇諗過係可能照片啊或者係點樣嘅。咁一出嚟嘅時候咧，聽到重點啊！咁啊出到嚟嘅時候咧，同埋諗住係，喂姐姐。哇，正啊！第一次食姐姐，好爽啊！咁我哋第一次就食姐姐，係啊，第一次就食姐姐，可以同啲 friend 吹下，打下飛機咁樣。哇！屌，我食姐姐喎咁樣。唔係，同埋第一次食姐姐有個着數啊，就係因為你冇經驗啊嘛。係啦，冇經驗，跟住之後同埋咁嗰時就第一次食姐姐，佢就可能就好 take care 啦。咁啊，房錢啊，袋錢啊，都係佢出嘅，我都冇出。抌錢都佢出，係啊，抌錢都係佢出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去到嗰一日。即係終於約出嚟啦，咁就好似記得係觀塘啦，係觀塘嗰邊啦，觀塘嗰邊咁啊出到嚟嘅時候就諗下，我話到咗咯，咁啊揾下佢喺邊啦，跟住我睇翻張 icon， 揾極周圍都冇呢個人嘅，跟住之後咧，咁就話到咗啦，跟住佢話，我都到咗，你着咩衫咁，就大家相應下頭睇下大家着咩衫啊，跟住仆街啊，屌一去到哇！屌嗱聲啊！照片個體重係我嘅5倍啦！哇！等陣先，但係你冇諗過要走咩？你有冇走？吓！嗰時我就個心態就哇屌，就有種個旁人嘅目光就聚焦喺我哋身上。我哋如果一齊行嘅時候就係會聚焦喺我身上，因為佢個體重係5倍。佢驚你走啊嘛，你唔怪得知佢出晒啦。係啊，係同一個人嚟嘅，同張相，只不過張相 P 得太勁啫。唔係 P 瘦咗自己啫嘛。係唔同噶，係唔同，即係個樣你可以當佢係肥到係個五官係揦埋一嚿咯，即係隻眼係蒙到癲嘅，但係睇張相係好似大眼水汪汪，跟住塊面咧紅波波 V 面，跟住嗰時最普遍嗰種頭咧，好耐年前有2撇鬚咧，有2撇鬚喺側邊，跟住之後中間係齊陰劉海嗰隻咧，跟住嗰啲咧咁覺得幾 Q， 跟住就係姐姐。跟住之後仲有少少露個波乸出嚟嘅，即係 Skout 嘅時候嗰張相。佢真人都應該大波啊！咁一定係大波啦，肥好難唔大波嘅。咁我嗰時估計我諗應該係300磅
300磅嘅體重但係你出得到喎。係啊，唔係我哋嗱呢個後續啊，我哋慢慢嚟，隨便講。係啊，咁跟住之後，咁去到觀塘啦，嗰時又諗，仆街走定係上咧？但係嗰時已經係谷精上到扯痕晒咁樣啦，即係谷精上到打個飛機咯。佢講真係谷到要咁樣，咁樣虐待自己啊，係咯，污點嚟嘅喎，應該係。後尾發覺都係一個黑歷史，但係嗰時又冇諗嘅，嗰時冇諗咁多，17歲啊嘛，仆街有嘅閪屌梗係屌啦。跟住之後就唔使俾錢喎，係喎唔使俾錢喎，揼錢喎，係喎。跟住之後嗰時就哇見到真身，佢仲要係着短袖啦，跟住短袖短褲啦，哇可以見到個大髀係成條腰咁粗啊，成條腰咁粗，冇扎親嚟啊！哇！你點喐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做唔到係咪要女上搣開佢嘅大髀？咩叫搣開？反開個大髀先見到入邊，咁樣先可以對。呢個都係嘅。哇！最大係啊，係啊，好好笑啊！咁呢個嗰時個心態就有少少自己心理嘅調整就係自己約嘅炮咁啊，含淚都要屌啦，真係咁啊上咗去。唔係咁見到面嘅時候點樣咧？你咪扮鎮定。哦，係啊，扮咗 OK，跟住好尷尬咯，冇嘢講啊嘛。但係其實大家嗰個目的性都係出到嚟就想即係約炮嘅。咁佢就好似好 OK 我啦，但我就嗰個表現到我哋行啦，好多人啊條街行啦，跟住我哋上咗去先傾嘅咁樣，跟住之後就去咗嗰啲時鐘啊，牛頭角係一間時鐘，大家有個好大嘅霓虹燈牌匾，大家如果知道應該都知道係嗰間噶，咁啊上到去啦。我想問下佢會唔會有 reception 嗰啲噶？有。哦，咁佢有冇咩反應啊？見到你哋兩個，跟住佢哋要睇我哋身份證咯。即係但係佢見到你哋呢個組合，佢係冇任何其他反應嘅。冇啊，佢都係專業噶嘛。你會覺得佢嗰個樣面帶微笑咯。你會覺得係嗰個阿姨嚟嘅，老老啲嘅阿姨。你會覺得佢好似哇屌咁撚細個，為上去爆房啲咩世風日下咁樣。係啦，嗰時夜晚嚟嘅，咁就6、7點嘅時間啦。跟住之後上到啦，咁就開咗間房咧。咁啊入到間房之後，大家就坐下先啦。咁就講下，可能即係我哋之前係喺個交友 Apps 度傾偈噶嘛。咁啊講下大家叫咩名啊？幾多歲啊？傾下偈咁樣。因為一開頭入到去冇呢個係有啲尷尬嘅時候，就唔會係即刻嚟噶嘛。咁啊坐低先，咁啊傾下偈先。坐喺床邊有啲角落頭塞咗一個咁樣坐下先。跟住之後佢就攞出去買咗嘅杜蕾斯3個套裝，3個揼嘅套裝啦。細佬啊，今日要榨乾你。係啦，佢直接喺個袋度拎出嚟擺喺個台面嗰度啦。好彩佢唔係買一大盒啊，真係見到都驚。好彩你慶幸係3個套裝，唔係一盒大盒啊。冇錯，嗰時就都扯扯地啊。我聽咗啲乜嘢啊？好勁啊！嗰時喂，睇嚟你唔係好委屈啫喎，睇嚟其實你都幾滿意喎，其實應該幾想喎。頭先 po 咗咁耐喎，哇出到嚟真係貨不對版又成咁，我而家扯得晒啦，扯得晒。嗰時我就知道冇嘢可以難到我啦。嗰時就知道冇嘢可以難到我。我面對住呢個300磅嘅，又未去到醜女嘅，但係咁你都咩都食得落嘅喎，都係啊。按 F 進入坦克嘅狀態咯，跟住之後，咁我哋傾完偈，傾咗一陣偈啦，咁就覺得，好似有少少開始個氣氛 OK 啊，咁就覺得，一齊沖涼先啦，咁樣。仲搞嗱聲，見到你嗰幾節肉，我已經揼晒啦，大佬。你接埋個接肉幫我打，其實嗰隻波攞個肚腩幫我打到佢射完出嚟走啦。嗰時塞得落你哋兩個嘅，係啊 OK 嘅，可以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點解我話沖涼先咧？其實係一個前提嘅。咁嗰時夏天咧，咁大家我唔知有冇聞過一啲可能比較體重多，即係好大嘅男人或者女仔啦。咁佢又有種
味咧，好似噏咗啲臭汗味喺個好核突啊一個 gap 清唔到嘅。幫佢捽下啲老泥啊，啲肉裏邊啲老泥。我想問下你哋係互相幫大家沖啊，定係各自各沖？佢有幫我，因為我嗰時我係太細個啊嘛，即係即係太細個唔識沖啊，唔係即係冇嗰種主動想即係撫摸阿姐姐嘅身體，有主動想撫摸佢嘅心情咯。係啊，跟住話好正咁，我恨不得即刻幫你捽兩捽啦，大佬。呢團肉係啦，係好大團肉忍唔嘅，住心口嗰兩條肉都好大嘅，咁我又摸下嘅，因為未見過啊嘛。咁去到沖完涼之後咧，咁就大家再坐下先，再傾下偈。跟住後尾咁就個氣氛 OK 嘅時候，就開始就打麒麟先啦。好撚多儀式啊，真係，係啦，跟住後接埋尾牙啦，唔可以重點咁樣，仲有又整下有啲前戲呢，㗎嘛快啲搞掂，快啲走啦！有啲前戲嘛。咁嗰時就第一次咁前戲呢啲嘢都係姐姐去做主動啦，咁我都係攤喺度嘅啫。係啦，咁啊姐姐就爬上嚟啦，咁就梗係佢就食下嘢先啦，咁就開始啜下先。Too much information，成個畫面出晒，成個畫面出晒，有晒畫面啊！跟住後尾就進入之前就梗要戴翻個套先，咁我都唔識嘅，咁都係佢幫我戴，咁就戴完咁姐姐咧，其實都幾多經驗。係啊，跟住戴完咧，咁佢就再用個口去，哇，會唔會太咩啊？會唔會太露骨啊？照講 OK 嘅，照講 OK 嘅。大啊嘛係啦，用口幫我戴，用係我識啲嘢啊，勁嘅。但我覺得哇，呢啲膠咁嘅味都可以用個口都幾犀利，其實都幾佩服女性，即係其實嗰啲膠好臭啊，係啊，好臭，聞到都覺得好臭。啊！係啦，跟住之後咁就 OK 啦，咁就開始我唔識揾到嗰個窿啊嘛，咁佢就自己坐落嚟啦。我坐落嚟，你嗰下嘅感覺係點樣去坐落嚟？個感覺係，即係我頭先都形容佢一個大髀係我嘅條腰咁粗啦，咁兩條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會 feel 到。即係好溫暖啊，同埋好似即係好感受到母愛，冇錯，姐姐嘅愛，冇錯，係你會 feel 到，如果即係觀眾有試過同樣嘅經歷，會覺得係嗰種係無縫接合嗰種感覺咯。我想象唔到啊！想象即係如果你平時係種骨感，有種離開嘅感覺再入去噶嘛。咁但係嗰一下係嗰種包覆感好強，嗰種係包晒，跟住之後成個佢個大髀嗰種感覺係貼晒你嘅係三個冇離位。開過，佢一直喐都係冇離開過。你離開嗰下咧，好似都係好似有啲黏着咁樣嘅感覺。好啲。佢離開咗嘅話，你條腰應該斷咗咯。係啦，咁嗰時係喺度硬。嗰時咁就開始佢做主動先啦。咁後尾我都因為開始有少少上頭啦嘛，咁我都開始有少少喐嘅。咁我哋喺下面開始向上喐嘅時候，其實都唔係好喐到，因為都比較重啦。係啦，咁就後尾去到一段時間嘅時候就哇，因為大家都出汗啦嘛，頭先嗰種濃烈嘅感覺又再出嚟啦。你本身係青頭嚟嘅，係啊，撐到咁耐咩？其實第一 Q 係好快嘅，第一 Q 可能2-3分鐘啦。啊，咁後尾係因為都係谷精上度啦，跟住再回氣可能10至15分鐘嘅時候，又再第二次，咁樣就撐得耐啦。我想問下，係用晒3個套啊，定係係最尾係用晒3個套先走嘅？而家梗係用晒啦。係啦，最尾咁講得即係用晒啦。梗係啦，因為 Oh my God 要扯盡自己去到呢個聖人模式，跟住嗰幾日我都你有冇回味啊？冇 feel 你有冇再約過佢出嚟啊？之後就都有嘅，有嘅。你真係回味無窮喎。仲要呢一個係你因為根本就係食過翻尋。仲要呢一個頭先講咁多嗰啲咩？哇，真係好肥啊！係啊，全部 bullshit。係啊，其實見到嗰下覺得哇，好好撚正啊！正。又未去到好撚正嘅，但係嗰種係點講咧？嗰種就係覺得喂，上得。嚟到冇理由走噶嘛，即係好唔尊重佢，亦都好佩服你呢個心態。即係太善良啦，冇理由即係好似好柒喎，你好肥喎，咁走啦，唔玩啦，咁樣好嗰種現實㗎，其實。我想問下兩位男主持，如果你哋遇到呢個情況，你哋係會繼續去啊，定係會走啊？我又天秤座啦，外貌協會梗係會走啦。我諗我 firm 咗係我 app 識嗰個人嘅話，我已經會扮睇唔到，跟住就走，跟住就 delete 咯，或者 block 咗佢咯。佢行埋嚟話：我唔係啊，唔係。食個飯都多咗，
食唔落飯係咪？唔係因為你食個飯，你就有機會即係有嗰種哎呀，好似走咗好唔好意思喎。但係只要你扮睇唔到，或者哎我唔係佢，我唔係佢啊咁樣。等下先啊，我絕對冇歧視肥婆啊，我冇歧視，真係冇歧視。我都冇噶，我都冇。你梗係冇啦。胡老師個樣啊，我真係好想 zoom 大佢啊，有嘅話。我都冇，咁跟住之後就係因為嗰時我個心境啊，就係同阿冰冰一樣啦，即係青頭仔啊，失足一個咁樣，好怕醜咁樣，咁我就連拒絕嗰個都唔夠膽講啦，咁就橫掂都係啊，咁啊嚟啦，即係豁出去啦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去到即係第二次，第二次嘅時候，第二次係耐啲嘅，咁第一次咧，其實我都已經開始有少少。大家出汗咧，會有啲聞到嗰種味，係好奇怪嘅味。即係你如果大家有聞過杜蕾斯嗰種味道啦，臭膠味，再加埋嗰種臭汗味，哇！嗰種味，如果大家我要形容嘅話，就會係大家去街市去魚檔，哇，好嗰種臭腥魚嘅味咯。喂，咁唔係關成間房咯，係係佢下邊應該係有啲。所以就係我懷疑咧，就係個體重問題令到會唔會清潔嘅問題咧？我想問你有冇幫佢啊？即係應該唔關事，應該係佢個人問題啊。佢嗰度有啲污糟，你有冇幫佢舐啊？我冇啊，咁我第一次就唔識呢啲嘢嘅。咁之後咧，之後都冇。咁你又唔覺得好唔尊重咩？呢個人哋幫咗你，你又唔幫翻人？咁呢個尊重嘅問題都要諗下性命嘅問題嘅。口腔潰瘍，冇錯，咁臭好難入口喎。咁所以就即係你 firm 咗係臭嘅 ，firm 咗，後尾係 firm 咗都係得佢先有咁嘅味，都係臭。但係其實點解會有咁樣嘅味咧？真係唔乾淨，又或者可能有病咯。會唔會係天生即係可能食嘢好重口味嗰啲咧？即係好似人哋話有啲男仔咧食嘢好重口味嘅話，嗰啲菠蘿味係都好濃烈。其實應該係咪都關事？即係可能佢好中意食啲肥膩嘢啊、油膩炸嘢。呢啲係咪要女士解答咧？即係我食完嘢我唔會自己食翻㗎嘛。我哋冇呢個問題啊！懟落去問下即係有冇試過食到一啲係有啲菠蘿味啊，或者你係咪食啲好重口味嘅嘢？你今日我覺得只會有陣男仔會有陣味啦，嗰陣味就係嗰陣係咪尿鴨味啊？就係佢哋地臭臭地嘅。係你因為男仔會咁樣縮住啊嘛，即係你哋去廁所你唔好抹噶嘛，咁你哋嗰啲尿噏住喺側邊咧，即係如果你洗得唔乾淨，係會有陣味咯。但係正常都應該會沖完涼，所以通常都係會有番梘味多啲咯。係嘅，但係都有時會有嗰陣味，有少少咯，係。但係如果有嗰陣味，你會唔會照上？應該上唔到。唔會用個口上咯，會唔係下邊咧。講要用個口啊，我覺得口唔得咯，真係 OK 頂唔緊。但係咁你唔係咬咯，你擺到埋去嘅時候聞到陣味，等等。用手揸住咁樣。我哋開始啊。唔搞個頭咯。點樣唔搞個頭啊？唔係，即係，總之好難形容。但係如果真係有嗰陣味，你好難上噶。OK，係咯，一定到時一定要諗個辦法洗走佢啦，兩下跟住我哋嚟啦。或者用手激烈啲咯，等佢快少少。係咯，即係點都要有翻少少鋪排嘅，扮下聲咁啊，係嘛？跟住再加用手。等下先 focus 翻，冇錯，唔好離題住。等陣先。係啦，咁啊，整體嚟講啦，咁肥婆係咪好舒服？即係屌肥婆嘅話，定係屌啲？你覺得屌啲好瘦嘅舒服啲？兩種感覺，你覺得？咁有3種嘅，咁可能肥啲啦，跟肉地啦，同埋瘦嘅。我諗你應該3個都試晒啦。係。你覺得邊一個係最好砌咧？哇！等諗下先。仆街我答咗會唔會歧視我？唔會，真係論你自己舒服度啫。最舒服就梗係肥婆啊！真噶，都話破處嗰個係最念念不忘噶啦。但係其實係點解肥婆會舒服啲啊？因為嗰種感覺，嗰種回彈啊，嗰種感覺同埋嗰個聲響咧，令到你係非常之係沉入噶，係啊，沉浸啊。我都想問下，即係肥會唔會緊啲啊？即係啲肉堆埋一齊，係會啊。哦，
我會學到嘢，唔減肥都要。係，我覺得會咯，增肥啊，增肥。我覺得會咯，同埋佢呢一個即係對手咧，其實佢嚟講，佢除咗佢嘅體重係一個問題之外，佢其實佢仲好識運用佢嘅嗰個叫咩肌肉啊？收音機哦，係啊，我唔怪得知啦，都幾犀利嘅。 OK，佢都可以控制到，都幾犀利。學嘢咯，真係學嘢。今日到我哋學嘢，真係冇錯，同埋我覺得佢最難忘嘅地方就係即係佢嗰個包袱感啊！我係成其實真係個好難忘嘅，係好難忘，即係就算我係坐喺度啦，即係我瞓喺度，或者我係做緊一個傳教士嘅方式嘅時候咧，我個身體咧都好似係進入咗個機體咁樣，即係無縫接合，都係有條嘢圍住你嘅。冇錯好強包袱感。冇錯，係嗰種好深刻就係咁樣啦。係咁你都幾有包袱感，你成個人都有包袱感啊！係係啊，跟住之後嗰一日就係完成咗3次，跟住之後嗰種味道咧，我走嘅時候，我搭地鐵，我都係好似聞到嗰種味道，點知係你咯聞到嗰種味道。嗯但係我其實我走嘅之前已經沖咗3次涼啦，即係咁用梘液捽，跟住之後再洗，再用梘液捽。但係你係每一次完事都有沖涼啊？定係都係都會沖涼嘅， OK？都會沖涼。跟住之後我就好難忘呢種味道啊！好難忘添，係好難忘。係啊，咁你呢次破完處啦，咁呢個性慾機關啦，俾人打開咗之後啦，咁你仲做過啲乜嘢比較深刻嘅約炮事嘅？之後就即係經過呢一次嘅經歷之後咧，之後都有玩交友 app 啦，咁啊玩 Skout 啦，玩埋。唔係，我想問下你係 keep 住約咗呢個人2-3次啊，跟住先再去揾下一個啊，定係你同係時間約緊，呢個係有 keep 住一段時間，可能2-3個月之後，咁我覺得，咦，好似可以調第二個喎，好似升級啦試下第二個勇者學到嘢啦，學足啦，可以咗新手村啊完晒。可以去揾下其他對手啦。雖然挑戰勇者塔最高嘅 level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嘅自身嘅 level 係未去晉級噶嘛，咁所以我就要去走出呢個新手村，去再試下其他嘅對手啦，咁樣咯。咁後尾就再喺 Tinder 啦 ，Tinder 啲相係會其實即係靚啲嘅，嗰時冇咁多即係詐騙啊或者係假相服嘅，咁係真係有啲係貼近呢個人嘅相咁樣嘅，咁我出到嚟都 OK 嘅，即係冇話第一次咁樣，哇！但係都係主要係圍繞住想搏嘢嘅，大家嘅目的都係。呢度都有啲係會係想拍拖咁樣嘅，啊！但係你就完全唔想。唔係都有嘅，有啲曖昧咯，尋求曖昧或者係約炮嘅快感咁嘛。OK，但係你係會即係一個一個啊，定係同時間幾個咁樣咧？同時間幾個，因為如果你一開始咧去傾咧，可能佢 match 到你張相咧，咁你可能一日有20個咁樣係咁傾，但係啲嘢係重複咯，即係 hello 你好啊，食咗飯未啊？食咗飯未？早晨咁樣。喂，咁你都 match 到幾多人喎？即係我有聽啲男仔講玩交友 app 咧，其實係好難 match 到女仔啊。我試過碌咗個零鐘 match 到1個定2個咯。係咪韓紅老師你張相唔得啊？嗰張相已經開張相嚟睇下，唔該，即刻立刻你揀咗咩相？跌咗啦！真係用韓紅張相。嗰張相係俾一個女仔 friend 喺我個相簿度碌，精心挑選出嚟噶啦，已經係，所以我都冇藉口噶啦。係，跟住之後咧，咁可能我擺嗰啲相都係精心挑選過啦，或者自嗨啲，可能 OK 嘅，我覺得自己個樣都係中間啦、中級啦咁樣 OK，係啦，中上啊，係中上嘅，對自己細佬都有啲自信嘅。細佬係啦，細佬好型啊！size 我諗16cm 啦，16cm 再加如果你真係自己度過嘅？呢個我就冇度男仔都會過嘅。度啊？吓，我以為男仔都會自己度下。我冇度過嘅，不過咧，我之後玩即係可能多人嘅時候咧，啲男仔佢話：喂，我係咩喎？我係咩幾多 size？你應該多過我咁樣，咁應該你係咩 size 咁樣咯？咁所以知道，原來我係大概呢個尺寸咁樣。OK，係啦，size 粗度就係大家有冇食過嗰個？可以唔好咁 detail 嘅，可以唔好咁 detail 嘅。
咁直接入房睇，唔講啦，唔使唔講啦，唔使講，我哋房睇。係啊，咁之後咧就繼續去約啦，咁就後尾就係中間有啲係都係，如果冇約炮都係 flirt 下，即係可能同下喺 Tinder 嗰啲女仔去傾下偈啊咁樣。嗰時就如果唔講約炮都有啲感情嘅經歷嘅，都有啲可能一腳踏兩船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自己都唔好講自己住咩地區啊，驚相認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嗰兩個女仔係都好近嘅地區嘅，即係你講係前後一個站咁樣啦。你識到咁18區嘅朋友，其實都幾驚嘅嗰時，每個地鐵站一個，都幾驚嘅嗰時。咁大概就係個站咧，就係九龍灣嗰邊咁樣。哦，前後一個站咁樣，兩個女仔。九龍灣牛頭角咁樣，係啊，收到晒。但係嗰時嗰種情況，一腳踏兩船嗰種情況就經歷咗1、2個月啦，但係真係頂唔順，因為你同一個女仔出街，你就會哇係咁周圍望下，會唔會另一個女仔喺好撞到啊，或者係可能啲 friend 啊咁樣，跟住後尾就斷咗啦。係啦，咁我第二次經歷嘅約炮咧就係都係 Tinder，咁今次咧就係咪正啲嘅，瘦啲嘅？係今次係唔係超級大肥喎，今次係有少少瘦嘅，矮啲嘅，1.5幾咁樣啦，細細粒可以得起龍舟掛鼓嗰啲咁樣。OK，係啊，咁都係因為有第一次嘅經驗咧，咁第二次又其實係熟手好多咁樣啦，冇話好自己嚟啦，係啦，自己嚟啦，開始可以有啲主動嘅。嗰陣時都係17歲啊，嗰時係啦，差唔多18咯。但係嗰時好似係其實我第一次先會有講自己個年紀，跟住後尾就報大數咯。報大數話18、19啊啲咁咯。學到嘢又學到嘢。咁有冇啲經歷係好深刻啊？好深刻都有嘅，咁但係就唔係一開頭嗰個時期啦，去到後尾真係玩到已經係可能8人斬啊嘅時間啦。咁去到後尾就自己又去單約啦，即係自己單對單咁樣約啲女仔出嚟去約炮啦。咁或者係多人啦，哇，多人啦。一開頭最高峰嘅一個，最高峰係5男5女咁樣啦。哇！我以為你係諗住講1個對3個咁樣啫。呢個我都想。哦，即係未試過嘅，未試過。真係 AV 情節嗰啲。係啊，5個男唔係啊，我唔可以同場有第二個男嘅喺度啊，咩料啊？唔係，但係你哋係會互換嘅，即係你搞下佢，轉個頭又搞下佢咁樣。會嘅。但係我想問呢5個男同埋呢5個女係本身識啊，定係都係亂咁湊埋一堆啊？佢哋有可能有2 pair 係情侶嚟添嘅，可能係識嘅。跟住之後後邊就加一啲單身嘅男仔，一啲單身嘅女仔。但係佢哋都係自己本身識嘅。後邊嗰啲就唔識嘅，即係佢哋淨係嗰2 pair 情侶識，跟住其他都係唔識。咁其他啲人係邊度嚟嘅咧？其他嗰啲都係交友 app 啦，或者係嗰啲 Hey Mandy，大家有冇玩過咁樣？ Hey Mandy 唔出樣嘅喎，係啊，唔出樣，但係咁會唔會有服噶？嗰5個佢會睇相 TG 啊，轉 TG 睇相，即係揀完之後先出嚟。冇錯啊，睇相睇身材睇嗰度嗰啲咁樣啦，睇尺寸咁樣。我話要睇埋呢樣嘢。係啊，出嚟啲市場我仲唔走？嗱，咁你約炮咁多次啊，有冇試過中出咧？有冇試過出事咧？呢個係有嘅，有中出定試過出都有試過。咁你點處理啊？請問呢個點樣處理？最尾就梗係唔認啦。但係你點樣唔認啊？即係話吓，我點知你啊？你可能有同其他人啦，咁樣嗰啲啊，定係點樣咧？因為嗰一日嘅經歷咧，就係都係我哋係3個人嘅，即係3 P 嘅。咁我同兩女應該2男啦， 2男1女係啦，2男1女係啦。嗰個男仔咧就係都係本身係點樣認識佢咧？其實佢都係令到我成魔嘅其中一個要素。你個師傅啊，可以話係最合拍嘅伙伴啦，咁樣。咁佢就係一開頭都係喺 Hey Mandy 嗰度識嘅，但係嗰時就係佢嗰個 title 咧就係3 P 欠1男咁樣即出嗰啲咁樣，跟住我就見到好似未試過多人咁啊，一嘢撳落去，師兄係咪有女屌啊？好直接，有少少震驚啊！真係，跟住佢話係啊，你 OK？跟住之後我就話
OK 啊，不過我未試過多人會唔會介意嘅？OK 冇問題咁樣啦，跟住就最緊要睇相，睇下個女仔啱唔啱咁樣，個 size 啊、尺寸啊嗰啲啱唔啱咁樣，跟住後尾就開始咗呢一個成魔之後就即係玩嘅時候就開始OK 喎，大家嗰個 vibe OK，個默契又 OK，咁嘅時候就後尾佢次次佢都有問我，喂呢度有咩咩，跟住 send 個女仔啲相俾我睇，跟住你要唔要 join 啊咁樣，跟住後尾就試過一個係人妻嚟嘅 OK 係啦人妻，但係嗰時咧佢就係點樣出事咧？佢係嗰時係未現時我聽翻啦，現時聽翻佢係有個仔嘅。係咪你嘅個仔？係啊，咁但係唔係，即係佢現時係原配嘅仔，係啦，原配嘅仔，現時嘅丈夫嘅仔啦。咁但係嗰時我哋可能係早2-3年，我唔知關唔關事啊。咁當日講翻當日嘅經歷咧，就係咧嗰時我哋都出到，大家每人可能我同我 partner 已經出到去第2 Q 啊、第3 Q 嘅時候咧，大家如果男仔知道咧，即係哇第2 Q、第3 Q 大肚咧，係其實係完全冇感覺嘅，係真係冇晒嗰種。好似聖人模式，但係你都係 keep 住個心係想做，個肉體係 keep 住進行呢樣嘢，但係其實個 feel 係一直都冇嗰種高潮嗰種感覺，想去完事嘅感覺。咁去到真係唔得啊！屌，可唔可以除套啊？咁樣跟住之後就個女仔話 OK 咁樣，跟住之後就進行咗呢個無套嘅進入啦。哦，但係咁跟住咧，佢發現咗有咗啦，跟住就同你哋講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可以講翻之前先，再 detail 啲咧就係我哋，因為我哋2個男仔都係無套嘅，咁我就進行咗喺入邊先啦，即係完事咗先啦。跟住我個男仔個 friend 都係好癲嘅，佢直接就再進入啦，無縫接軌，直接對入去，跟住之後再大家一齊填滿咗佢個小妹妹。跟住之後咁啊，沖涼完事啦，過咗一排時間，跟住之後就話冇嚟 M 喎，跟住之後就跟住就再叫佢你再等下先啦，即係可能過幾日會有咧，跟住或者再 check 下啦咁樣，跟住之後都冇喎，跟住之後就知道係瑞士爸爸，跟住之後就玩個遊戲先，我哋係啊，就停咗經，咁就可能係有咗 BB 或者驗再驗，停經唔係咁用啊，停經唔係咁用啊，手動停經，跟住就。又驗孕啊，咁就真係有喎。但係點解佢係同佢自己原配已經係冇搞嘢啦？係啦，冇嘅。哦，即係佢應該但係都確實有2份嘅機會係佢嘅啫，即係你個男仔 friend 嘅啫。係啦，因為我個男仔 friend 咯。但係你唔俾佢，可能出面仲有嘅咩？雖然佢一定唔會認啦。係啦，咁佢嗰時就話嗰時嘅性伴侶就係得我哋2個啦，咁樣咯。咁所以就我就同我 friend 講，咁一係你啊，一係我嘅啫，咁大家就好慌張咁樣啦。咁啊，點解決啊？咁樣就又驚可能呢啲會有啲咩法律上嘅問題啊，或者可能佢告我哋咁嘅大嘢。咁後尾就大家都俾錢解決啦，呢單嘢就梗係，咁就叫佢去嗰啲，即係都唔知佢點樣去解決呢單嘢。但後尾就係冇再去深究呢件事啊。但係之後仲有冇約啊？之後就都冇約啦。但係你哋係約過1次啫，定係玩過幾次？玩過一排咯。哦，即係可能你當係呢個女仔係持續地玩過可能半年咁樣咯。OK，我覺得個女仔唔食避孕藥又俾你中出都係係咯，我覺得啊佢呢下誇張咗，多咗咯。即係自己都要預咗咯。係啊，抵死個其實都有責任咯，我覺得係咁冇得預。個 BB 係落咗噶嘛？唔係去咗邊度？因為可能就爸爸咯，隔籬係一個。係啊，我諗佢應該係都係落咗。如果計翻時間嚟講，都係嘅。係啦，最深刻就係呢一個咯，即係出事嚟講就係呢一個經歷。你有冇好有內疚感嗰啲啊？冇啊，完全係冇，因為我覺得大家你又 OK，我又 OK，咁大家都有呢個心理準備。咁大家都可能之前聽過女仔嗰個咩成本係高啲噶嘛，即係出嚟玩嘅成本。咁我覺得咁你有呢個心理準備，係嘅，佢自己都有責任，玩得預咗啊，冇錯。嗱，咁你有約過炮啦，咁一定有叫過雞啦，係咪啊？有嘅，呢個真係有。不過我哋今集資訊量有啲多，我哋留翻下集講。
可以可以，冇問題。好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先，想聽下一集就記得到時準時收聽啦，拜拜。拜。拜。